你好，你係咩狀況啊，姐姐仔？我而家準備同我老公結婚，我係二婚嚟嘅，我哋已經領咗證㗎啦。但係咧喺一齊4個幾月，而家佢又差唔多要擺酒，8月份，但係佢又而家要同我離開分手，點解咧？我就都係以前嘅問題，佢好介意咯。佢我唔知你發信，唔知係咪發信息嗰個係邊個嚟啊？睇下係咪你啊？係咩事啊？係點解介意啊？我同我老公認識之前咧，我都拍咗幾多次拖咁樣，但係咧，即係開始咧，我係同老公嘅朋友單身嗰陣咧拍咗半年，但係咧對方咧就係屋企家婆咧唔好相處，然後咧問題好多，所以覺得唔適合咧就分即係開咗。你同你以前嘅男朋友拍你同你老公嘅朋友拍咗拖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，即係以前未識我老公之前咧，第一任咧結婚對象咧係我老公嘅朋友嚟嘅，但係拍拖半年之後咧，我聽唔明結婚半年之後覺得唔係咁適合。你講乜嘢啊？即係我第一個結婚對象咧係我老公嘅朋友嚟嘅，但係咧我哋半年之後覺得生活唔係咁適合咧，就分開咗，離咗婚。後尾咧，即係你而家第二段婚姻。係。哦。咁第一段婚姻結束之後咧，我後面都拍拖咗2次，之後咧就同我老公嘅朋友嘅表弟識咗3個月，但係咧佢細佬哥比較細氣啲，覺得唔係好適合，後尾又分開咗。我好糊塗啊！我唔知你講乜鬼啊，阿姐姐。你而家係二婚，然之後咧你又同邊個又同咩老公個表弟啊？可能圈子比較少，介紹嚟介紹去咧，最後我先至知，原來我之前拍拖嗰啲朋友、啲男朋友咧，同多多少少都識我老公。你一個個講啊！你一個個講啊！由你男朋友開始講啊！我第一任咧就識咗半年，然後結咗婚，半年覺得唔適合就分開咗。後尾咧同我老公嘅朋友嘅表弟咧又拍咗3個月。當時咧又係覺得性格唔適合，分開咗。有冇發生關係？有。有係咪？但係嗰陣我係單身噶嘛，我嗰陣同佢表弟喺一齊嗰陣都係單身噶。然後咧後尾覺得年紀嗰邊表弟細個啲，性格唔係咁適合，分開咗。然後咧我老公嘅朋友又追我，當時咧喺一齊1個月，我又覺得唔係咁適合。佢咧喺期間咧又提出咗話呢個米粉你聽唔明嘅，你連上嚟啊！佢又提出發照片，然後咧有啲我沖涼嘅、嗰個係你第幾個啊？瞓覺嘅照片。你嗰個係你第幾個啊？第3個。咁你第2個咧？即係你有個係表弟啦。你第2個係表弟。然後第3個咧係我老公嘅朋友，但係咧，即係你同你老公嘅表弟分咗手咧，你仲同你老公嘅朋友再拍拖？咁我都唔知，嗰陣我仲未識我老公噶嘛，我點知佢係識得我老公嘅咧？後期我先至識得我老公嘅啫嘛。我就嚟死咯！我同你講，我都覺得好心碎啊，因為我老公又係我朋友介紹嘅，點知我朋友識得咁多人，兜兜轉轉，全部都喺一個圈子裏面。我點理解能力差？屌你兜兜轉轉，我老公又變咗我老公嘅朋友，又變成咗我老公嘅表弟，又變成咗我老公嘅朋友，然之後又到我老公。
係啊，就係因為我同老公嘅朋友分手之後，我個老公嘅朋友咧到處唱衰我咯，然後我老公又識得佢喎，佢個老公就知道咗。本身我同我老公感情都幾好噶，我哋識咗4個月，然後咧而家係奉子成婚，都攞咗證咯，準備8月份擺酒噶咯。但係咧，老公嘅朋友咧喺我老公即係你而家面前，識咗4個月領咗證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我想同你講啦，你嗱而家咧好彩咧有火葬場嘅啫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以前咁計咧，你直情咧可以喺亂葬崗生活啊！我同你講，但係我之前都係單身狀態嚟噶嘛，我都係結束一段感情，再進入一段感情啫嘛。你唔理解所以我覺得都而家我覺得老公都受影響咯。本身如果老公唔識佢，唔知道呢啲事情都係過去事情啊嘛。但係而家咧就係咁啱得咁巧，咁佢知唔唱衰知道？我嗰個又係我老公嘅朋友，搞咁到我咧你聽而家我講，咁佢點解會唱衰你咧？我問你，都話之前拍拖嗰陣咧，佢又叫我，哎呀又影相，你同佢拍咗拖幾耐？你同佢拍咗拖幾耐？之前嗰個1個幾月咯。 1個幾月，佢冇理由無啦啦唱衰你噶。咁嗰陣即確定關係1個幾月之後，又係情人節啊嘛，佢就送咗我啲禮物，咁大家已經確定係情侶咯，咁我咪正常收咯。咁收咗啲乜佢而家嘢啊？收咗隻金戒指咯。嗱，阿小遠，我上嚟補充一句先。大家食住飯嘅人都聽到嘔，佢話圈子細來來回回都係個20-30人，咁我幾廿個人都係食過嘅，咁呢個男人結婚翻去咪叫做呢個係咪雜菜盤啊？邊個仲夠膽結婚啊？明白呢個道理未？即係佢到處賣，到處收錢，收完錢又分，收完錢又分，呢度收啲，嗰度收啲，收到最後就揾呢個埋單，呢個就邊個制啊？比如係大5個城市仲可以，即係兜兜轉轉，你聽佢由老公嘅老朋友，由表弟又兜翻轉頭，呢班人就全部知道佢啲籠嘢啦，就冇人要噶啦，冇辦法噶，冇男人接受唔到噶，唔講啦。佢即刻走咗啦。但係喺婚姻裏面我都好守原則㗎，但係喺單身期間㗎嘛，單身期間都係互相理解、互相接觸㗎啦，而且都係確定關係之後嘅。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能唔能夠接受啊？我講真嘅，咁但係佢又冇錯㗎喎，姐姐，佢又冇錯㗎喎，係咪？我想問下你哋啊，你係同你男朋友咧，你同你第2個男朋友咧，分手咗幾耐先至識你而家嘅男朋友嘅？唔係你而家嘅老公嘅？有冇2-3個月啊？有啊。分手咗幾多個月？同有2-3個月啊，然後先至朋友聚會之間再介紹識咗我老公㗎咋。 2-3個月。你好急住揾男人嘅，淨係有人介紹嘛，如果冇人介紹，我唔一定可以話咁快揾到咧。你講嘢啊，中田大叔，我冇嘢講。你明白未？即係咁樣講，比如咁講，阿婆就賣菜賣3蚊，咁隔離個阿姨拎過去3蚊嘅菜拎過去賣5蚊，5蚊個個人拎過去又等陣個個賣8蚊，最後一個賣10蚊呢把菜。咁你話有冇人想要食呢把菜呢？我想問呢句說話啫。由3蚊變10蚊，一路賣一路收錢，有冇諗呢個問題啫嘛？仲喺個圈子咁滯。阿小婉即係講喺佛山、清遠關注阿福善啊，善福啊，靚仔。唔係阿妹妹，你講呢，你話好快好快，等陣又話講2個月，實際你頭一分收完人哋個錢。收完嗰啲金氣玉氣之後呢，你跟住就未玩啦。呢個性交未合，又去下一家。阿小婉你明白未？佢收完就話性交未合就下一家，
收完咁你係咪呢家唔得收完就啦。性格唔合啊？你係咪咁樣啊？唔係，你聽佢講收完就唔合嘅，佢成日都講。佢一個幾月就提出結婚，然後我覺得太急啦，我都未準備好，我都未唔係都咁急咯。阿妹妹仔，然後咧，我我想問你，第二段婚姻我肯定比較謹慎㗎，唔係妹妹，我想問你上一次離婚到而家有幾耐？年幾咯？啊，年幾識4個人啊！阿小丸要笑噶，年幾一年又係年幾，啱啱363日又係年幾，咁你係咪即係喺呢個回回環環之中就話又隔幾個月，實際就冇隔到，即係從出邊我就沙阿小丸冇笑啊，我就沙出邊咧沙堆個陣，一隻狗婆7隻狗公喺度搶，打到乒乓爛炸。琴晚啊有幾個人劏狗啦，啲真㗎？狗公全部傷咗，係啊。7隻狗公去爭隻狗婆打到傷晒，隻狗婆都傷埋，真定係假㗎？真㗎真㗎，我冇發視頻俾人睇啫嘛。7隻狗公搶一隻狗婆，上到去嘅又上，上到去又俾咬住拖出嚟，唉笑到啲肚笑痛埋啊！我喺呢邊發咗個視頻，一隻狗婆7隻狗公，咁你呢啲事多數都係男嘅提出先㗎嘛？你係你啦，咁人哋要提出啦，咁我阿妹妹，你冇喺度搏頸啦！阿小丸啊，直播間咁多人聽住，你啱啲話性格未合就分，性格未合就分，個個都未合。阿小丸啱唔啱？你收完禮物就性格未合，我就係佢同聽得呢個咧好清楚。就合啊，佢同呢個老公就合。呢個合咧之前嗰個咧就唔合。呢個家庭條件應該好啲。呢個家庭條件好啲，呢個男人調轉唔啱啦，即係話咁多人嚼完我啲兄弟嚼完嘅菜，我嚟收菜缽，意思就咁，呢世人都成日孭住呢個收菜缽嘅意思，咁你明白啦。其實呢個男人冇頭指頭。其實咧，良禽擇木而妻咧，呢個姐姐仔咧，佢就想揾個好嘅水泡嘅啫。但係咧，呢個圈子太個空間太細窄啦。，嗱個圈子細個層，即係食飯。阿小丸，你屋企有乜啫？親戚有乜來往？一食飯又係見住呢隻菜缽，咁係人都會諗，會唔會大人你同佢又搭翻一伙咧？即係我又講呢個。即係我呢個唔係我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好似入即係點講咧？大家呢個圈子咁細你阿邊個啊？你個老婆咧曾經同我咧又攪過嘅。啊，你個老婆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老婆咧嗰邊有得癦啊？除咗未啊？誒唔得啊唔得啊！我嗰個邊度啊？嗰個屎忽邊啊？嗰粒啊，我又見到佢有2粒，我叫咗佢好耐㗎啦。咁你叫你老公點啊？阿小丸啊，佢唔係呢個，仲有個問題啊！即係第一個就攞咗6萬，第2個攞3萬，第4個收咗個金鏈，第5個生咗個手鐲。咁呢個人即係個老公做男人嚟講，萬一我同你結婚，你再繼續花落去，我接唔接受呢度？咁你其實你有冇攞人哋好多錢嘅咧？之前嗰啲冇啊，一個月嗰陣啱啱都話正係情人節咯，咁佢主動送我嘅，又唔係我提出嘅，係咪？我想問你頭婚你收幾多禮金？有冇退過俾人哋？嗱，唔係話而家佢貪。準備已經領咗證㗎啦，未擺酒啊！唔係我問你前邊嗰個老公，你嗰時結婚收幾多禮金？你半年又冇生細路，有冇退過俾禮金俾人哋？係咪小丸？係咪咁講啊？第一個你話結婚4個月離婚，有冇退禮金俾人哋？性格不合有冇退？佢都冇提。冇提，我問你收幾多，你講咪得咯，係嘛？阿小丸人哋係怕咗你，怕你即係做豉油碟。明白未？即係男人，我再結婚我就孭唔起隻豉油碟嗰個名，怕你第日到處去逛。嗱，你咁啊，姐姐啊，姐姐，有講啦，小丸，等第二個人講啦。嗱，我覺得咧，你都應該唔係話特別貪錢嘅人嚟嘅，只係話俾你知，你冇錯，你老公都冇錯，你老公咧接受唔到佢身邊嘅朋友仔咧砌過你。但係我肚裏面嘅 BB 點算啊？咁你個幾月嘅，咁你問下咯，你自己衡量下，如果佢唔同你喺埋一齊嘅，咁你可唔可以養住個BB，然之後呢個男人可以俾撫養費你咯？如果唔係點樣呢？咁佢砌唔得落嘅，咁你點砌先呢？但係單身家庭嘅話，對細路哥發展唔好啊！咁你冇理由強求呢個男人繼續同你噶。如果你解即係點講呢？你疏通佢嘅心意嘅，個幾月啫嘛，係嘛？你有咗？係啊，
2個幾月啦。你咁樣好唔好啊，姐姐？你睇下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啦？連上嚟嘅話咧，就有啲機會傾嘅；冇機會嘅就冇機會傾啦。我個人覺得嚇，如果佢要面嘅就傾唔成㗎啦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就係、如果唔係佢契到朋友知道嘅情況下，我哋本身2個人感情幾好㗎。佢點會？佢而家係因為佢點會唔其他人知咧？咁佢啲朋友都已經搞過咯。唔係阿妹妹仔，我知道啦。阿小魚，我嚟問一句先。比如講你下次再過幾個月又識到一個有錢嘅人，你會唔會離開頭家？會唔會去擘開個大髀？應該唔會吧？會啊！呢啲人好叫做後婆之客，好快嘅，有錢就上鈎嘅啦。諗通咗呢個問題未？會就我而家係唔會。結婚啊，我係謹慎前面2段感情，因為係談朋友。謹慎，你係應該嚟講咁而家我係結婚啊，結婚點可以亂嚟咧？係咪？